开始，我哋今晚有瑞信嘅代表何继忠同我哋一齐倾嘅。Ivan 你好啊，你好啊，师傅。系啊，港股今日咧就继续下行嘅，恒指咧低开181点，开市位18415点咧，亦都系全日嘅最低位，之后跌幅进一步扩大。下昼初段咧最低见到18045点啦，个六月期指咧更加系一度跌穿个18000，最低见到17966嘅。咁啊，恒指最后收市系报18234点啦，跌幅就略为收窄，最多时候跌个551点，收市咧就跌362点，跌1.9%。今日成交咧，亦都有因为 MSCI 嘅做呢一个指数嗰个嘅成分股嘅更换啦，成交就增加到1709亿嘅。咁啊，另外国指咧今日就收报6163点，跌121点，跌幅1.9%。科指咧就收报3627点，跌75点，跌幅超过2%嘅噃。想問翻 Ivy， 今日指數牛熊證嘅資金流有咩變化睇到啊？係啊，咁睇翻咧個指數牛熊證方面嗰個資金流咧，好倉方面嚟講，繼續都會有加倉啊，特別即係跌到去18000点嘅時候嘅話，都見到多咗投資者去搏反彈嘅啊。不過咧，即係正如即係師傅頭，我琴日都提到啦，就話即係大市似乎繼續都係一個向下形態啦，有機會咧就要繼續向下市支持嘅。咁亦都但係就睇翻個指數水平，好似乎即係去到即係先前我哋講緊話，即係嗰個量度跌幅嗰啲範圍啦。都想問埋師傅，即係後市點睇咧？就之前我哋睇就話恆指咧就跌穿咗近期19500到20800嗰個嘅橫行嘅區間嘅底部啦，咁量度嘅下跌目標咧就18200，咁啊今日已經係見到而且咧就係、是。超出添嘅最低位見到18045点，就 RSI 咧都繼續係創咗一個近期嘅低位，落9000恆指嘅9000 RSI 落到22啦，咁啊超賣，但係仲未出現過底背持。咁之前都計咧恆指如果18000点失守18200到咗而再繼續下行嘅話咧，就用翻呢一個黃金比率去推算下一個嘅下行嘅目標，咁就調整翻舊年由呢一個14597升到22701成個升浪嘅0.618，咁就會睇個低位係17700啦。係啊，咁啊睇翻即係個大市咧，就繼續下行啦。咁啊，亦都即係有機會要如果話真係再次跌穿18000，有機會要下市。頭先師傅提到即係可能17700左右呢啲水平啦。其實睇翻咧就即係不論係科技股或者中概股啦，或者即係呢一個嘅中特股啦，今日咧全線都係向下嘅。部分即係科技股就美市嘅時候跌幅略為收窄啦。咁但係都始終都係即係近期走勢都係比較偏弱啦。或者我哋逐隻都睇下，譬如話即係騰訊啦，咁啊，騰訊方面嚟講嘅話，個股價咧今日咧就係再次低走。咁其實咧日中咧都吸引到有啲資金咧就入場啦，揀翻一啲比較貼價嘅輪值嘅。啊，師傅點睇即係騰訊方面嗰個後市嘅走勢？騰訊就算係即係咁多隻科技股當中咧，都逐即係相對咧最強嗰只，因為個股價咧都仲係險守住條250天線。不過而家咧呢個最後嘅堡壘都可能咧係會失守啦，因為今日咧就收低過條250天線，250天線就喺313.5嗰啲位咧，今日最低見到306蚊，收市係報310.06。咁啊，嚟緊如果確認跌穿條250天線咧，就下一步咧就可能要考驗300蚊整數關口嘅支持。咁啊，今日佢個跌幅咧都達到1.8%嘅。至於阿里巴巴咧，今日都跌超過1%嘅，低位咧就落到75.8，收咧就收77.9，跌咗9毫，跌幅1.1%。都想問翻 Ivan 咧，今日騰訊同阿里巴巴兩隻科技股嗰啲嘅輪證嘅資金
谋有咩变化提到呢？係啊，其實頭先提過，即係騰訊咧都係有啲資金係開翻好倉啦。咁阿里亦都有少量嘅資金係開好倉嘅。不過值得留意就係，即係阿里，我諗即係見到佢係即係早段係比較弱勢啲嘅。臨近尾市嘅時候嘅話，個跌幅收窄。咁但係亦都唔排除，因為即係 MSCI 方面嘅緩碼啦，令到即係嗰個股價尾市亦都係有啲買盤係湧現翻。咁所以都要睇埋就話，即係聽日再開市嘅時候嘅話咧，究竟個股價咧係可以係有企揾翻即係今日啲低位啊，或就甚至係可以係有所反彈啦，還是繼續延續翻個跌勢？咁啊，呢個投資者都要留意。咁不論即係騰訊又好，阿里又好嘅話咧，如果話現階段要博反彈嘅話咧，其實都建議大家一係就話考慮用翻一啲即係中距離嘅牛證啦嚇，一係咧就可以揀翻一啲咧就係貼價同埋長身少少嘅 call 啦啊。畢竟即係整體個市況都似乎都仲係比較疲弱啦，同埋即係明顯地見到就話資金由中港股市咧就係繼續係流走去咗即係亞洲其他嘅市場啊，譬如話即係日韓股市繼續都係強勢啦。咁通常話即係呢啲咁大型嘅資金嘅流動啊，就未必話即係短時間之內會突然間會逆轉。咁變相如果你話你而家去博反彈嘅時候，你揀一啲嘅係價外認購證咧，嗰個持倉嘅話，其實嗰個時間直損耗都會比較高啦嚇。如果政府一直路都唔係一個好大幅度嘅反彈嘅時候，或者需要整過一段時間先至再有資金入場嘅話咧，咁你持倉嗰個嘅風險同相對比較高，以及咧就係話，就算日後正股真係翻去你買入個價嘅話啦，可能個輪咧只輪咧都因為即係成日損耗因素咧，已經跌咗好多咯。中特股咧都繼續係走弱啦嚇，將之前升幅係慢慢咧就係扭翻出嚟啦。咁啊，先睇啲內險股先啦。國壽咧今日都繼續創一個月嘅低位，最低咧就見到13.04，收咧就收13.2，跌2.6，跌幅1.9%。國壽嘅輪證有冇見到多咗資金流入咧？係啊，咁國壽嘅話咧，其實睇翻咧就個股價咧，今日咧都係持續下行噶，咁啊即係失守埋呢一個嘅失守咗50天線之後嘅話咧，其實中間亦都唔見到明確嘅反彈。嗱，不過咧個股價咧其實都逐步邁向翻13蚊噶啦，亦都係即係中特股概念即係被即係廣泛討論以嚟即係嗰個嘅升浪嘅起步點附近啲水平咯。變咗如果你話即係去翻呢啲位嘅時候嘅話，投資者想考慮即係係咪博短線反彈嘅話，咁都可以睇下啦。佢個股價咧，短線係咪可以企穩到13蚊呢個位啦？另外平保咧就失守咗50蚊嘅整數關口啦，最低見到48.9，收咧就收49.7，跌9.5，跌幅1.9%嘅。平保方面嘅輪證嗰個嘅資金又有咩部署睇到呢？係啊，平保亦都係啦，見到個股價嘅話咧，其實再度失守咗50蚊嘅。嗱，不過咧今日咧就見到有翻啲資金咧入場咧，就揀一啲嘅中距離嘅牛證啦嚇，做翻一個部署。似乎有部分嘅資金就覺得即係50蚊留下，開始慢慢有個吸納力嘅空間喺度啦。咁如果話即係想睇好即係平保嘅話咧，咁可能都可以逐步係留意翻係咪用牛證啦嚇，即係亦都見到，因為始終即係平保好多時候都係個股價下行之後嘅話咧，喺低位盤整一段時間，咁啊再睇翻個市況，或者即係內地一啲經濟數據咧，咁去睇下個股價有冇反彈嘅動力嘅。咁如果你話即係入場，你預咗可能都要持貨一段時間嘅話，用牛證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咯。至於中移動咧，個股價亦都係繼續下行啦。今日低位見到62.5，收咧就收63.65，跌7毫，跌幅超過1%嘅。咁啊，中移動方面資金又點樣部署嗰啲輪證咧？係啊，中移動其實亦都係就係尾市嘅時候嘅話咧，跌幅顯著收窄。嗱，今日低位見過62.5啦，就同琴日嘅低位嚟講嘅話咧，其實跌穿咗嘅，即係琴日低位62.5，今日低位62.5，但係就尾市亦都係好似琴日咁樣嘅走勢咧，就係收復翻大部分嘅失地。策略上面繼續都係啦，即係即時講話，即係見到佢跌幅比較多嘅時候，可以留意留底嘅機會。咁但係咧，如果你係短期反彈嘅話咧，睇翻10天線。亦都成為一個短期反彈嘅阻力位啦。咁而家10天線咧係大概65.1左右啦。
最後睇埋只港交所啦，今日成交就多翻有1700多億啦，但港交所股價咧都仲係繼續係下行探底，低位見到282個二，收咧就收286.6，跌咗2.2%，跌幅0.8%嘅。佢嘅論證嗰個資金流有咩變化睇到咧？今日繼續都有啲資金咧入場咧，就買呢一個港交所嘅好倉嘅產品嘅。咁其實咧，以往咧見到即係話你要判斷翻大市係咪短期見到支持，或者係咪短期見到阻力咧，其實往往港交所咧都係一個比較好嘅一個參考對象。當大市話即係見到個中短期底嘅底部嘅時候嘅話咧，咁可以留意住就話即係往往即係港交所個股價咧就冇再跟個市跌嚇，或者咧就慢慢。是跑贏翻個大市，咁同人哋即係如果見跌短期頂，亦都係唔跟市升啦，或者跑輸大市。咁今日咧見到咧個港交所股價嘅話咧，其實個跌幅相對大市為細嘅，咁亦都初步咧喺翻280蚊附近啲水平嘅時候嘅話，似乎係有翻啲買盤承接。咁不妨即係我諗可以留意住先。咁如果話即係日後見到個大市如果真係再跌嘅，但係港交所可以出現啲逆勢嘅走勢嘅話咧，咁屆時可以留意翻係咪用一啲即係牛證嘅工具去搏一個反彈咯。好，講到呢度，我哋休息下先。翻嚟第二節時間，咁啊見到咧就即係大市咧繼續下行啦。咁啊頭先第一節嘅時候，師傅都提過就話，如果個大市再失守18,000嘅話咧，其實都有機會咧就要考驗埋可能17,700左右呢啲水平嘅。現階段即係多咗投資者去入場搏反彈，咁如果話即係想揀牛證嘅工具嘅話啦，可以留意翻一啲咧就係即係收回距離遠少少嘅產品先啦。咁可以參考翻譬如話63859呢一隻恆指牛證，63859呢一隻恆指牛證咧收回價17,600，1:1嘅牛證供幹比率提供有大概27倍。至於另一隻高供幹少少，但係都有接近500點左右收回距離嘅牛證選擇咧，就係63855，收回價咧就係17,750點，2:1嘅牛證供幹比率提供有大概27倍嘅。頭先上一節咧，Ivan 都問到我對騰訊嘅睇法啦。咁佢係即係科技股當中咧，最後一隻仲係叫做企喺條250天線上邊嘅。因為其他啲好多科技股京東啊、美團、阿里巴巴早已經係跌穿咗嘅250天線噶啦。咁騰訊咧，到今日嚟講咧，就終於係跌穿佢條250天線喺313.5啲位，今日收咧就收310.06，都要留意係咪真係確認跌穿250天線咧？咁都會進一步轉弱，可能要下一步就考驗300蚊嘅整數關口嘅。騰訊論證可以點揀啊？係啊，咁騰訊嘅話咧，如果話睇好，咁你可以首先留意翻就係即300蚊附近嗰個嘅支持係咪可以企到守到啦？咁如果你即係喺現時即係個市況當中係想搏反彈嘅話咧，可以考慮一啲即係貼價同埋長年期少少嘅論證先啦。咁當中可以留意翻啦，騰訊認購證有15169啊，15169呢一隻嘅貼價嘅騰訊 call 咧，行使價咧就係332.54蚊，7% 價位幅度。咁今年年底到期嘅 call， 呢個 call 咧俾到實際供幹比率大概係有5.2倍左右嘅。阿里巴巴咧今日創咗年內新低啦，最低見到75.8，不過佢嘅9天 RSI 咧就開始出現呢個底背馳嘅，咁就嚟緊如果75守得住嘅話咧，可能短期會喺75到80蚊呢個區間度上落啦。咁阿里巴巴論證又可以點揀咧？係啊，見到佢今日個股價嘅話咧，就即係似乎即係即使係有啲承接嘅，咁如果話即係睇好，覺得即係阿里巴巴個股價喺75蚊左右水平係會係企得穩，咁想做一個搏翻下部署啦。牛證嘅工具可以留意翻，譬如59742呢一隻阿里巴巴牛啦，59742呢只阿里牛咧收回價66蚊啦，供幹比率提供有5.6倍。咁至於睇好嘅 call 方面嘅選擇嘅話咧，亦都可以留意翻咧就比較貼價嘅論證啦。貼價嘅論證咧就有呢一隻嘅。27891阿里 call， 27891呢只貼價嘅阿里 call 啦，行使價77.93蚊，咁啊出年嘅3月份到期，俾到實際供幹比率咧大概3.4倍嘅。中特股方面，我哋先睇啲
內險股啦，咁啊國壽今日咧嘅股價咧就低位跌近13蚊，最低見到13.04蚊啦，收咧就收13.2毫二。如果睇趨勢咧，都仲係維持一個下行探底嘅趨勢，睇下嚟緊會唔會進一步係下試250天線？250天線而家咧就大概喺12.3嗰啲位，亦都正好係三月嘅低位啦。三月嘅低位咧就係12.26嘅，咁所以都要如果13蚊失守咧，可能就要下試到去12.3啦。佢嘅輪證可以點揀啊？咁啊，國壽方面嚟講嘅話咧，咁亦都係即係適宜可能參考翻一啲比較貼價輪證啦。咁啊，正如師傅所講就，暫時都仲係一個下行形態。咁短期都要睇翻啫，13蚊呢個水平係咪守穩？咁啊，如果話即係睇好國壽守穩13蚊，可以做翻個反彈嘅話咧，可以留意翻國壽嘅 call 14261呢個國壽 call 啦，行使價咧就係15.02蚊，今年嘅9月底到期 call 呢個 call 咧，俾到實際杠杆比率大概9.8倍啦。至於平保咧，佢就比國壽行先一步咧，已經係跌近條250天線。今日低位48.9，啱啱好咧就係觸及條250天線，都喺48.9嗰啲位置。所以嚟緊咧都好關鍵咧，會唔會即係失守呢一個250天線嘅？咁如果250天線失守嘅話咧，咁可能下一步進一步係下試48蚊嘅支持。國壽方面嘅輪證又可以點揀咧？平保方面嘅輪證，咁就嗱，睇翻平保咧個股價咧，亦都係今日失守咗50蚊嘅水平嘅。但係跌失守50蚊之後嘅話咧，亦都初步咧見翻有啲資金咧，就用呢一個嘅牛證嘅工具咧入場部署。如果我睇好即係平保喺50蚊樓下開始咧，慢慢嗰個承接力可能會變好嘅，咁啊想用翻牛證嘅工具啦，可以參考翻咧，亦都有中距離嘅牛證63878呢一隻嘅平保牛。收回價咧就係43.28，咁啊今年10月份到期噶，呢一隻嘅牛證啦，俾到嘅杠杆比率大概有8.9倍噶。中移動今日個股價咧都創咗月內嘅新低，最低跌到62.5啦。不過 RSI 咧就開始出現咗少少嘅底背馳嘅，咁都留意，但係咧一出現背馳唔代表個股價就會即係即時係見底，都睇下留意即係觀察會唔會下試100天線嘅支持咧。佢嘅100天線而家咧就喺61.6嗰啲位置，即係大概慢慢每日係以毫釐子嘅速度上升，嚟緊都會上到62蚊附近㗎啦。咁佢嘅輪證可以點揀咧？咁佢嘅輪證嘅話，咁由於即係正股方面嚟講嘅話，就即使我有承接，咁但係個反彈動力咧，似乎就一浪比一浪低啦。咁就喺咁嘅情況底下，即係如果話博捕捉短線反彈嘅朋友嘅話，可以留意翻就貼價 call 啦，嚇，或者咧就用牛證嘅工具，咁同埋即係留意住就係10天線會唔會反彈，10天線如果乏力嘅話，可以先行即係止賺先啊，再睇下一個機會。咁至於 call 方面嚟講嘅選擇，可以參考翻13857。呢只貼價 call 13857呢只貼價 call 啦，行使價咧就係66.03蚊，今年9月底到期 call 呢只 call 啦，俾到實際杠杆比率咧有大概12倍左右。如果牛證嘅工具嘅時候嘅話咧，就可以咧就係參考翻咧有53805啦，53805呢一隻中移動牛證收回價56.5啦，俾到杠杆比率咧大概有12倍嘅。至於港交所咧，今日嘅低位就見到282.2啦，個9天 RSI 咧跌到去14.5啊，比三月嘅時候咧最低 RSI 19.8咧都仲要低嘅。咁睇下超賣嘅情況下會唔會先嚟個技術性反彈啦？港交所嘅輪證可以點揀啊？港交所嘅輪證嘅話咧，就睇翻即係個佢股價，我諗短期係咪喺280蚊呢啲水平可以出現一啲即係逆勢市嘅走勢啦。如果出現到嘅，咁啊屆時就可以即係睇翻短線會唔會有一個反彈嘅機會啦。咁啊，如果想做一啲短線博反彈嘅部署，可以參考翻咧牛證嘅工具有61981。61981呢個港交所牛證收回價261.88，俾到杠杆比率咧大概有10.2倍嘅。好，今晚時間差唔多啦。頭先提過股份 ，Ivan 有冇持有呢？冇持有嘅，我都冇嘅。聽晚同大家再見啦，拜拜。